slash 編曲 slash 作曲。不如我講晒佢啊，我哋講自己名先啦。哦，大家好，我哋係 Mantra 曼圖啊，我係樂隊嘅主音兼唱作人，我叫阿 B 或者叫阿芝都得嘅。呢位係我哋嘅音樂總監大人啊，我哋嘅首領，麻煩你自我介紹一下啦。係，我叫阿 Jeff，我係吉他手、錄音師 slash mixing。萬能大寶寶。萬能寶寶係。好多謝今日嚟到呢度訪問我哋啦，首先係。其實個名咧 Mantra 係改過嘅，之前係用另外一個名嘅。咁我自己都即係睇好多嗰啲身心靈嗰啲嘢啦。咁呢個字係相對係有啲宗教色彩喺入邊嘅，但係其實 Mantra 可以係一種你嘅信念啦，或者原則，因為每個人都可能有佢 Mantra 嘅。英文名咧其實嚟自一種花啦，嗰種花就叫曼陀羅花啦。我哋就用咗花嘅音同埋佢嘅意思，因為以前玩嘅嘢咧偏向有少少迷幻啲嘅風格咁。咁曼陀羅花其實佢有種毒性或者藥性咧，係會提煉出一啲迷幻藥咁樣嘅。咁我哋就攞咗呢個特質，所以攞咗個名。咁但係當阿 Jeff 回歸之後咧，咁我哋發覺我哋啲音樂風格同埋我哋人生經歷都有變啦。咁我哋想改過一個名，可能同我哋貼切一啲，同埋個多向性會係多啲，因為 Mantra 可以係任何嘢，即係好似都代表生命嗰種嘅多元性同埋有唔同嘅方向，所以我哋覺得同我哋中文名個字音都有啲夾，跟住就提議咗呢個名，佢哋都覺得 OK 喎，咁樣就好快採用咗 Mantra 呢個名。OK 嘅。你初初係點樣執到我翻嚟啊？當初咧我就好唔知醜咁樣將自己嘅音樂作品咧自己唱埋擺上去啦。個原因係因為我係真係想揾個 vocal 嘅，咁但係點都要俾啲 melody 人哋聽下先至好傾啲噶嘛。咁之後咧佢就執我翻嚟。係咁，其實我個初衷都係想試下夾 band 啦，因為我初中嘅時候接觸 band sound，咁但係一路都冇真正去玩樂隊呢樣嘢，直到都即係10幾年前咁啦。咁不如試下啦。其實我呢手殘又唔係好識玩樂器嘅，咁同佢嘅配合度就好高啦。咁寫歌我都係用把聲寫咗自己啲嘢抌上去，又聽下人哋啲嘢，發覺咗呢條友幾好笑，我好佩服佢嘅勇氣嘅。其實即係佢唱歌真係技安伴虎級咁樣噶嘛。其實佢已經作晒個音樂底喺度，但係條 track 係吸引嘅。咁我就同佢傾偈啦，跟住我咁樣啊，你可唔可以將我呢嗰陣時係兩條 track 啦，咁你試下寫歌出嚟，我哋睇下夾唔夾啦咁樣。咁就 base on佢嗰兩條音樂 track，我就寫咗當時2首歌。咁但係個風格好唔一樣嘅其實。咁其中一首就係夜色啦。咁今次佢而家回歸翻嚟咧，我哋就將呢首我哋好初期始祖作品咧，就玩咗一個唔同嘅 version 咁樣咯。係啊，咁呢個就係我哋當時相遇嘅經過啦，可以話係。都基本上係我哋中意嘅音樂唔同咯，即係好似我咁，我就係中意啲好 R&B 啊、啲 pop 啊、好 funky 嘅嘢啊。無知咧佢又中意啲迷幻嘢啊，咁我哋咪試下將兩樣嘢 merge 埋一齊，就變出而家咁樣啦。我哋冇取捨。我中意咪做咯，咁有時好多時都係佢做晒個音樂底先嘅，咁我就去聽下有咩感覺啊，然後 synchronize 到啲乜嘢，或者就如何去寫個 melody 或者寫個詞。咁當然我哋仲有個文字師啦，咁有時就變咗有個三角嘅寫歌風格，嗰個陣容就會係佢抌咗一個 track 出嚟啦，跟住我就哼個 melody 出嚟啦，咁然後就交俾我嘅文字師就寫詞，都幾 positive 嘅其實嗰件事咁樣咯。咁同埋通常佢做咗個音樂嘅底之後，我哋都大概唔會太大變動去改個風格嘅。係，其實我都幾專制嘅，即係總之我話咁就咁啦，我整完呢個風格㗎，你諗其他嘢即係咁樣，所以就變咗個小話跳我哋會。係啊，咁但係調翻轉有時都係會係我或者其他成員會寫歌，咁佢都會順翻我哋嘅意向去做嗰件事，唔會話喂，你一定要咁樣做，佢都覺得你寫得嘅時候，你應該會大概有個 idea 隻歌想點樣，咁我哋通常都就翻對方嘅意願去寫嗰隻歌咯。我哋只有萬變嘅啫，我哋不變嘅就一定係我哋嘅鐵三角啦，就我呢個編曲嘅，佢又可能係作 melody 嘅，我哋有文字師去寫歌詞嘅。即係所以我哋最核心嘅就係我哋嗰3個核心嘅成員，就係應該最不變嘅係呢樣嘢啦。咁但係另外一邊嘅就係羅文嗰首歌咁樣咯，變幻如是永恆，所以就唯一不變嘅嘢就係你冇嘢係 guarantee 唔變嘅。咁所以我哋都比較想多試其他嘢啦，咁樣中意嘅嘢好多，所以我哋都會好勇於嘗試玩其他方向嘅音樂咁樣。我搞掂晒所有嘢，一個好完整嘅音樂之後咧，就抌俾佢啦。係啦，咁跟住我就響佢嗰條 track 度上面都會聽下佢想做啲咩嘅，係啦。
跟住又寫 melody 咯，寫到詞就寫詞啦。有時覺得好攰啊，唔想寫，或者覺得嗰樣嘢我唔係好有靈感嘅話點樣，我就睇下交俾阿 Matt 打。始終阿 Matt 寫詞會比較擅長啲嘅。咁但係可能佢交出嚟，哇！我已經好快有感覺啦，都好切合佢嘅嘢，咁我就會必然咁寫晒啦。咁如果我自己寫歌，有時我就會淨係有 melody 啦，有時咗啲英文詞啊或者亂噏嘅詞啦，咁跟住我就會交俾阿 Matt 寫佢嘅廣東版嘅詞。咁有時我就會係自己同步曲詞都會有晒嘅，咁就簡單啲咁就交俾佢哋去 arrange 隻歌啦。相比起唔好講歐美或者點樣好遠嘅地方 ，even 喺即係亞洲，我都覺得係比較窄少少嘅。即係好似講到香港好似話好大都會有好國際化咁樣，即係你睇鄰近嘅地方，其實嗰個人聽音樂嘅範疇啦，去接觸搞 show 啦，其實我哋相比起，我覺得係窄好多嘢。人哋都係啲樂隊會玩得豐富好多，同埋人哋好肯去接觸唔同嘅嘢多啲嘅，我自己覺得。咁所以你話你講到受眾方面一定係啦，我哋始終個主流音樂嗰個氛圍比較強，咁同埋即係好多謝你哋而家提供咗平台俾我哋獨立嘅樂手同樂團可以即係多一個宣傳自己啊，多啲俾人接觸嘅機會，所以係感謝。我哋只會係不斷嘗試不同嘅曲風咯。我係嗰個推土機嚟㗎，冇人剎車㗎呢度。有時剎車位反而通常唔喺佢身上，因為佢係一個好有決斷力嘅人嚟，同埋佢好知自己要咩嘅。咁但係有時有啲成員呢就會抌啲嘢出嚟，但係個框架實在太過虛無嘅時候呢，反而我哋要剎一啲位啦，就要去決定你究竟想要做啲乜嘢啊咁樣咯。你唔可以飄到無限丈遠㗎嘛，咁樣隻歌永遠都係埋唔到尾嘅。呢個可能就係唯一嘅剎車位。係咯，去到呢個地步就我都好專制咁，我搞掂埋。停車位啊！係。我哋都冇乜好尷尬有趣嘅，唯一最尷尬就永遠都係我唱 demo 出嚟嗰下，我唱得好難聽咯。係啊，冇辦法，咁係咁做啦，所以你唔使聽啫。我應該聽得最多嘅，咁但係我覺得佢多年以嚟係有進步到嘅。咁呢度都冇乜奇怪嘅事發生，奇怪嘅事我哋留翻啲奇怪嘅節目先講。Okay. 我以前做靈異節目嘅。其實我都係啱啱翻嚟香港冇耐啦。已經搞咗好多嘢，係因為有段時間咧，我唔喺香港嘅嗰時，佢哋自己玩啦。跟住咧，我喺加拿大冇嘢做，我就剔起條筋，又唔知點解突然間 pick up 翻吉他啦，靈感爆炸咁就係咁下嘢，咁寫抌俾佢哋啦。咁翻嚟之後咧，咁我就開始就捉住佢哋係咁錄音啦，我就好似好金正恩咁樣咧捉住佢哋，唔俾佢哋提，就變咗錄咗好多我近期好中意嘅 city pop 風格啦。有啲 alternative 嘢嘅，咁其實我哋3月尾咧就會發布一個 album 啦，咁。入邊有好多唔同曲風嘅，有啲好 hip hop 嘅又有啲 dream pop 嘅又有，跟住有我中意嘅 city pop。咁我自己嚟緊，即係當佢完成佢所謂 project，如果幸好佢真係肯休息，唔再掉咁多嘢出嚟，我如果有時間，其實都會寫自己中意嘅嘢。其實本身我以前都聽好多 R&B 嘢，咁如果唔係好難去駕馭嗰個 groove 嘅感覺嘅，其實。咁但係同呢個 show 有關嘅嘢仲有好多啦。咁好似其實我都好想玩 trip hop。因為我係嗰啲好適合唱，同埋個人可能真係比較慵懶咁樣，中意啲慵懶風啲嘅曲風嘅。咁 trip hop 其實我覺得好正，咁所以我哋嚟緊下會唔會研究下，會向呢個方向玩一兩隻咁咯。係每個人同個世界，你嘅靈性又好啦，你嘅思想都好啦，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嘅就係 you are limitless 咯。咁所以就係好多嘢係冇一個限制嘅，我哋通常都係自己去限制自己。咁尤其是音樂方面啦，大家可以嘗試接觸多啲啦，可以嘗試下自己去玩自己音樂。我覺得你有乜所謂啫？人一世物一世，咩都試下啦。所以我會覺得大家可以將自己嗰個領域擴闊少少咯。所以個 mantra 永遠都啱用嘅就係 We are limitless 咯。咁其實我哋兩個好有共識，就即係睇都唔使睇，就應該會揀酒吧。一來自己都咁大個人啦嚇，因為酒吧係一個你會去好容易 relax 同抒發感情嘅地方啦。另外就係、如果大家有留意下本人個 IG 我都會話係歌與酒嘅人生，因為我本業同酒係好息息相關嘅。咁變咗我有句廢話啦，我自己講啊。咁酒其實係療愈神經嘅藥水啦，咁歌就係靈魂嘅救贖啦。咁所以呢樣嘢係 combine 埋一齊好正嘅嘢嚟嘅。咁當然我唔鼓吹人哋唔理性飲酒啦。咁但係我又有個老友啦，佢講咗句關於酒嘅嘢，我覺得幾得意嘅金句。佢就話：酒呢就係人與人之間社交嗰個潤滑劑嘅催化劑嘅。咁就係大家都係飲完酒之後會好抒發自己啊，抒發感情啊。亦都我諗飲少少酒去聽音樂個 feel 會正啲啦，容易投入啲咁樣咯。交俾你啊。OK，
首先我幫你介紹佢呢個人咧，特別在佢係左右嘅，所以佢係左手彈吉他。其實喺香港咧，你要揾支左手吉他係好難嘅，就算喺啲大琴行咧，可能得一支。我一路咧都想去買一支 Strat 嘅吉他，甚至係全聲高開，即係啲3千高開嘅吉他啦。咁但係如果你去同啲大牌子去訂咧，起碼都要等一兩年。咁但係我就有啲意大利嘅朋友咧就介紹咗呢個牌子俾我。點解呢支吉他咁特別？係因為咧佢哋吉他呢個木咧係洋酒同酒咁樣木做，係酒，又係酒，係啦，係咯。咁再加上佢可以按照我中意嘅 spec 去做，咁所以我就預期我去揾一支吉他，我就訂做咗呢支吉他咯。係咁半年就搞掂。大家好，我哋係 Mantra， 請留意我哋3月31號啦，就會有我哋嘅第一隻 album 噶啦。咁同埋咧要支持 Cap。因為佢哋咧可以幫到我哋呢啲獨立樂團咧有個平台去宣示自己嘅音樂啦，可以將自己嘅作品咧 upload 上嚟喺佢哋嘅 platform 度嘅。如果你哋都有自己嘅作品啦，有自己嘅樂隊啦，亦都好歡迎你哋咧同佢哋合作。大家留意翻啦！想令你嘅音樂俾世界見到，Cap 集結咗最強嘅功能同簡潔嘅界面，令你喺香港玩音樂可以前所未有咁方便。而家只要按下上架按鈕，快速填好表單，你就可以即時申請上架啦。Cap 即將推出音樂排行榜，到時你可以親手上傳你嘅原創歌曲，直接被全世界聽到。想搶先掌握上線日期，即刻追蹤 Cap， 鎖定最新動態啦！咁我哋作為獨立樂隊又冇乜錢嘅情況下咧，通常都係要自己搞掂嘅。咁你見到其實我哋都有個 band 房啦，咁同埋我哋都有啲咪喺度啦。我本身我自己好中意錄音呢樣嘢嘅，咁咪一路做一路學啦。所以我一般咧就會喺呢度錄咗音嘅。咁但係因為我喺屋企會自己 set up 自己嘅 studio 嘅。咁就所以錄完之後咧，我就喺屋企做 mixing 啦，咁同埋甚至去教學生啦，咁彈吉他啦，點樣教錄音啊，咁我自己都喺 Cap 呢度註冊咗做導師嘅，大家歡迎揾我啦。大家係咯，聽下我哋啲歌，覺得佢啲嘢 OK 就喺 Cap 嗰度揾佢啦。好犀利喎！哇，咁犀利嘅！哇，我哋都喺度。